好啊，好睇。究竟係邊個天才諗到將我女神個頭切咗落去嗰個靚妹個身上嘅咧？係我噃哥，監製，係你邊時人啊？客家。屌你啊咩嘅臭字鼻！我要嗨嘅，係嗨我女神趙陰陰嘅衣頭，你要換啊！你要換個靚妹個頭上去啊！明明講就係官人我又要，你點解會變咗呢啲咩阿爾蓋爾達嘅啫？仲有我女人，我好記得，嗰日係你哋跪喺度嗌我，叫我俾我女人幫你哋拍一場戲，估唔到我嗰日送佢搭車，就我見佢最後嘅一面，你哋話邊個人揩住佢？你哋點拍戲？其實當其時咧，我已經設計好晒㗎啦，即係唔知點解嗰隻驢仔會走過嗰啲爆炸堆度爆。佢唔係驢嚟，呀，唔係，係阿嫂，阿嫂。